大家好，歡迎收睇 B&B TV。咁今日咧，我想講下咧Birdy 其中一個問題啊。咁就大家唔知有冇踩 Birdy 咧，就會好容易咧會聽到有啲怪聲出現啦。咁我今日咧就會想拍片咧分享下我踩 Birdy 係會喺邊個位會有怪聲，同埋我做咗啲乜嘢啦。咁第一個咧會有好容易有怪聲嘅地方咧，即係呢個坐管夾啊，即係個 Zippo Cam 呢個位置。咁咧我將呢個 Zippo Cam 嗰個位置轉咗嘅。佢原本咧即係呢個罅位咧，就應該同假嘅呢個罅位咧就擺埋一齊嘅。咁我而家就轉咗。咁另外咧就呢個螺絲其實都幾唔好扭呢個螺絲。咁咧我自己試過咧，都要有翻咁上下實咧，先至可以即係減低嗰個坐管呢個位咧有異響呢個問題。咁究竟要扭幾實咧？就呢個就冇辦法有個客觀嘅數字講到出嚟啦。不過都真係要扭得幾實下嘅。另外就如果budget OK 嘅，咁我諗換咗YD 係出嗰個兩層嗰個坐管夾咧，又會好啲嘅。咁我而家就用翻原裝個啦。另外咧，我係拆過開嚟咧，喺中間咧落嗰啲潤滑油嘅，喺呢個 Zippo Cam 同埋個架中間係啦。咁扭得太緊咧都會有問題啦。咁我呢個係碳嘅 Zippo 嚟嘅，咁都會有機會即係壓斷佢啦。另外咧都會有機會話呢個位咧容易啲磨蝕嘅。另外一個比較容易出現異響嘅位置就會係坐管同埋呢個座位嗰個即係呢個接駁位啦。咁螺絲一定要扭得夠緊啦。咁每個坐管嗰個要扭緊個力度都唔同嘅，就好似以原裝嗰個Birdy 嘅 Zippo 為例呢，咁佢要扭到十幾個 Newtonmeter 嘅，咁即係扭緊咗呢應該就會好啲嘅。另外呢，喺所有呢啲接駁嘅位置呢，即係會有機會喐到嘅位置，都落少少潤滑油咧，又會好啲嘅。咁另外咧，就我呢個碳 Zippo 咧就冇任何螺絲嘅。咁原裝嘅 Birdy 嗰個 seat 咧就會有嗰啲螺絲咧，就將個皮同埋嗰個底盤咧就連接嘅。咁嗰啲位鬆咗咧，又係會有聲音去即係發出嘅。咁扭緊啦，或者落一啲螺絲膠落去咧。AA 膠都得嘅，咁就會可以減輕呢個問題。第三個想講嘅位置呢，就係個避震嘅位。咁如果大家用原裝嗰個膠嗰個避震呢，其實就問題不大嘅。只要即係定期留意下嗰個架同埋嗰個膠中間呢，會唔會有啲沙泥啊，即係卡咗中間，應該就冇乜問題㗎啦。咁我而家換咗呢個Multi S 嘅避震呢，咁我都唔知究竟係質量問題啊，定係即係佢本身係咯。咁就我之前試過呢，都會踩得有聲嘅。咁就佢嗰啲聲呢係好連續嘅，咁樣啦。咁啊呢個好難錄俾大家聽下啦，因為我已經整翻喎。咁究竟我做咗啲乜嘢呢？咁就咁睇呢，可能難睇少少。應該咧會見到呢個咧可以移動嘅部分呢，我加咗啲潤滑油喺度嘅。咁加咗潤滑油之後呢，成個問題就解決咗啦。咁咩油都得嘅。咁我試用 W40 啦。咁鏈油都試過嘅。咁純粹佢有啲嘢即係喺即係嗰啲與金屬嗰啲駁合位之間，即係咯潤滑住，咁就冇咗嗰個聲音啦。咁呢個係啦，即係我其中一個解決方法嚟嘅。我都唔知究竟係我咁啱買呢一個即係呢個產品嗰個 QC 唔好，定係點啦？我真係唔知啦。咁如果其他網友你即係有用呢個 Multi S 嘅，咁我呢個係最新嗰隻版本嚟嘅。但係就唔使落潤滑油，咩事都冇喎。咁都可以comment 度分享下。第四個想講講嘅位置呢，就係呢個快拆。咁呢個快拆我都換咗嘅。咁我用緊嘅就係呢個 Hubsmith 嘅鋁鈴啦，即係啦，台灣出嘅都係。咁本身佢跟嗰個快拆係啦，我冇用嘅，因為重啊嘛。咁就換咗呢個鈦嘅，即係淘寶叫慢快拆啦。咁就要用六個時喺度扭嘅。咁
之前咧用普通快刷咧都會有一個問題就係咧，如果呢個位扭得唔夠緊咧，當可能即係搖車啦或者踩得即係大力少少嗰陣時咧，都係會有啲聲音發出嘅。最主要就係因為個轆咧即係同個架中間可能即係咯有啲少少虛位啦嚇，咁或者鎖得唔夠死咧，咁都會有聲音發出嘅。咁我而家咧就索性用呢隻鈦嘅快刷咁啦，又係啦，咁扭得幾緊咧都好難做標準嘅啦，咁就少緊手啦。咁我自己嘅經驗就係咧，嗱，無論我頭先講嗰幾個位置咧，我自己都係咧踩緊嗰陣時咧就咦仲有聲喎，咁我就即係揾其中一個位，即係譬如我即係測試呢個位嘅，咁我就扭緊呢個位少少，咁啊再踩下睇下有冇聲。咁如果仲有再扭緊啲啲啊，咁就幾個位我都係咁樣做嘅。除咗避震啦嚇，避震就冇唔關扭唔扭得緊事嘅，嗰個就係要加啲潤滑油咯。我自己經驗就係翻嚟先，咁就扭緊啊，前後都係咁咧。我自己經驗就係咧，後轆一定要扭得比前轆緊嘅，前轆就少少緊得㗎啦。佢個轆唔會跌落嚟，都基本上可以啦。係呢一個係啦，咁就係我自己踩咧，發現其中一個會有機會即係發出異響嘅位置。最後就呢個啦，不過呢一個位置咧，我相信問題就不大嘅。咁就係個齒片啦，同埋嗰個髀中間嗰個呢粒螺絲咧，有冇扭實啦？呢個就容易即係容易講好多嘅，因為咧就如果扭到譬如4個牛頓米、5個牛頓米，即係4個 Newton meter 或者5個 Newton meter 咧，基本上就唔會有咩太大問題出現嘅啦。或者如果你係嗰個髀咧同埋個齒都係原裝冇任何改動嘅話咧，就唔會有問題嘅。咁我自己都未試過喺呢個位置即係會有聲發出嘅。咁我都係即係既然講開個異響嘅問題咧，咁都喺度講埋。咁最後咧補充多一個位置就係前避震呢個位置。咁咧我呢個咧原裝嘅前避震嚟嘅，咁啊冇換過。咁一係啦，如果可能換咗其他譬如 Widia 啊、Calapas 或者甚至乎都係 Multi S 嗰個避震咧，可能會解決啲問題嘅。咁我之前踩咧就有咩問題咧？咁佢呢一個膠咧，中間呢個膠咧，咁就有時咧會譬如踩啲比較大塵啊或者沙泥嗰路段咧，有時啲沙泥咧彈咗上呢度咧，咁佢卡住咗喺呢個膠同埋個彈弓中間咧，就好似會即係又係會令到佢發出啲怪聲嘅。咁我之前都係啦，咁就嘗試過掹呢個膠出嚟。咁啊呢個膠我諗大家都識掹出嚟嘅。如果係啦，如果大家有唔明白嘅，或者喺 comment 嗰度再睇下示範下點掹啦。咁掹完膠清潔咗嗰個膠咧，再套翻落去之後咧，又冇翻聲啦。咁呢一個咧我自己咧都幾常發生即係有異響嘅問題，因為咧佢都幾容易有啲沙泥咧，即係喺呢個位彈咗上去。咁就都幾視乎翻即係各位踩嘅路段係邊度啦。咁最後咧就當然啦，一架車即係會有異響呢個問題咧，其實都幾多位可以嘅。咁最主要啲螺絲睇下有冇扭實啦。但 headset 嗰啲我冇換過嘅，原裝嘅，咁應該就扭實嘅。咁呢個位當然要鎖實啦。有時佢會唔知有咩意外，咁就鬆開咗嘅都會有聲啦。咁呢一個亦都係啦，即係可以就扭翻緊少少啦。咁另外咧就係呢個位置啦，呢個位置都係咁啊，4粒螺絲，咁又係啦。呢個容易處理嘅，因為咧扭翻足4至5個牛頓米咧，咁就應該冇問題噶啦。咁其他呢啲手掣啊，都唔會話可以有啲咩聲發到出嚟嘅。再補充下，咁就嗱，我而家用緊呢一個咧係 Shimano 嘅快lock 踏啦。咁其實就本身我就好少上 lock 嘅，不過就佢輕啲啦，同埋即係有時認真踩嗰陣時上 lock 就舒服啲嘅，真係。咁咧我之前咧就用MKS 嘅快刷踏嘅。咁咧快刷踏個意思即係可以將個踏刷出嚟啦。我諗大家明咩意思㗎啦。咁又係啦，個快刷踏同嗰個座咧中間又係會有機會咧即係有異響呢個問題發生嘅。咁就情況都一樣啦，好似個避震呢個位置
落翻少潤滑油喺中間呢，咁問題都可以解決㗎啦。咁最後啦，咁其實有好多位置呢，咁我都參考有個即係講單車嗰啲保養啊、維修網，即係嗰個 YouTube channel 嘅 GCN 啦。咁佢就都會講有啲位置其實我哋會落翻潤滑油都好啲嘅嚇。咁嗰個就我都唔多講啦。如果有興趣咧，大家可以喺 YouTube 度 search 下嗰個GCN 呢個 channel 啦。咁就可以睇下即係關於潤滑油嗰個使用嗰個情況嘅。咁我今日要分享嘅咧就咁多先啦。咁多謝大家睇到呢一度啦。咁之後都仲會分享下Birdy 改裝或者Brompton 改裝或者有啲咩問題，有啲咩我發現到嘅嘢咧，我都會同大家分享嘅。係，得就咁多先啦，拜拜。